上禮拜都唔見我哋呢個樂眾 TV 個女明星，要訪問下你先。哎呀，咁係係啊，咁啊最近忙啲乜嘢？咁嘅，我上個應該係講緊11月尾啦。我同一班朋友去咗新加坡旅行喎，好開心啊！因為我好耐冇去過新加坡啊，起碼有10年時間啦。你去登台啊你？我唔係啊，我又唔係登台，有朋友去登台，我咧就係拍手掌，咁又順便咧，老師話要交功課啊嘛，咁我就去拍片咯。係啊，咁啊你有冇拍到？有啊，有拍片，我喺機場咧就叫啲朋友咧就角色模仿啦，即係叫佢哋爆肚啦，咁啊拍一段片啦，咁啊喺街頭嗰度又拍呢啲片啦，成日扮偶遇啦，成日都話啊乜咁 Q 喺度見到你啊！我話你哋識唔識講對白㗎？成日都呢句啊！咁你拍咗未？幾時有得睇？就咁嘅，拍咗片咧？拍就拍咗，我拍咗你。係我唔識剪你唔記得揾我？我學緊㗎嘛。係咯，我就係咁諗，唔係咁嘅。我同阿灣人講咗㗎啦。係咩？咁我就話嗱，你俾心機聽啊你俾心機聽，你學咗乜嘢咧？你就教我。嗱，總之你要咧，老師講乜嘢咧，你就原封不動咁教。係啦，佢都同我講。就係咪咁樣教我同一齊做㗎。係啦，就係咁。都仲未教我咯，而家，所以咪教佢哋。係咯，所以我就話，哎呀，點算啊？